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狐狸。咁我今日就玩呢個 Minecraft 嘅地圖啦。咁又唔錯添。So 啊，咁呢個就係喺多玩我的世界盒子嗰度 download 嘅。咁其實叫做呢個逃離爸媽的魔杖4，係咯。咁一個小品地圖嚟嘅。好啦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解密地圖逃離爸媽的魔杖4。由於本地圖第一次審核失敗了，所以導致有5出4卻慢了。然後請諒解規矩，如下：不准作弊，玩得愉快。劇情如下，揾到劇情。在一次數學競賽，你取得了壞成績，爸媽很生氣，把你關了起來。你肯定是沒心思待的，你打算逃出去，Go，開始吧。OK， 我都唔係好擔保喎，呢個地圖係全程唔會作弊啊，點嘅。紅色，咦，開唔到？下面嗰度有個箱。都係打唔到喎，唔理啊，打走佢先。開始就作弊啦！咦，嗰個嘢冇得俾翻。對唔住，我錯，真係我錯。一個石頭，應該係要合成啲嘢。真係我淨係識得作弊嘅啫。乜事啊？喂，係等佢打爛咗，好似唔會點算啊？好啊，我屋企嘅人品唔肯出嚟，所以呢個地圖咧就作弊緊噶啦。唉，哇！我屋企嘅人品唔出嚟啊！算啦，作弊啦。對唔住啊，我錯啦。打，唔係喎，打呢個快啲。對唔住啊，我真係知錯噶啦。俾翻你。OK。有啊。嗱，需要個鎖匙咧。唉，我人品唔會翻嚟噶啦。木棍。好型。呢個開唔到。我姑媽入咗嚟。呢度冇嘢喎。What？咦？話呢個嘢乜料啊？其實講真一句，我真係唔識玩 Minecraft 啦，所以我對於玩地圖呢樣嘢係經常性作弊。唉，跟住好多作者將我列為黑名單。蝦爆佢。我錯啊，對唔住啊。重點係咧，呢個嘢我真係唔識點玩。對唔住啊，我真係錯啦，對唔住啊 ，sorry 啊，作者對唔住，呢個地圖做得太難啦，我啲咁嘅智商係升到，所以就係 sorry。我作弊大嘅。咩？前面有個箱子，看看有冇有 Go。What？ 得唔？好，開箱子時間。冇嘢，乜嘢都冇。なんでもない。
都冇，冇，唉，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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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嘢，冇嘢，冇嘢，冇嘢。What？咦？呢度有個門。哇哦！爸爸的私房錢。哇！鑽石啊！鑽石磚啊！冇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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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乜嘢都冇。哇！好廢啫。這是爸爸的房間，好像是鎖住的。OK，咁都要上去啦。哎呀，頂住頭。入到啦。喂。好想力嘅。哇！爸爸存了好多私房錢啊。的確好多。咁這裡怪怪的。OK，跳入去啦。可以。終於找到了爸爸這麼多年的存款私房錢。搶啊！唔應該，唔可以搶，唔可以搶到多啲嘢。拿到鑰匙了，是開爸爸的房間嗎？哇！唔好，打一陣一死，跟住啲嘢就冇晒，然後咁就開心啦。至少揾鎖匙呢排我係冇作弊。係嘢。入咗去啦。後面有冇到？哇 fantastic！ OK。喂，就係咁。瞓得覺喎。我明。喺度睇食嘢。鎖匙呢？冇鎖匙點上去？好，人品又要返咗屋企啦。敲門。咦，冇嘢啊。劇情。你找到房間後，爸爸媽媽突然發現你，他們十分生氣，打了你一頓，混帳。爸爸怒斥道：你個小兔崽子，作業都不做就出去玩。sorry， 用個普通話。好啊，雷明月，居然如此調皮，媽媽也發火道：老子打死你個龜仔！爸爸怒吼道：這時你靈機一動，爸爸，你知道你的私房錢？好啊，你居然背著我藏私房錢！媽媽對爸爸怒斥道。他們爭執起來，他們就這麼爭執起來，吵了一架，都跑到外面了，都沒有關注你。你趕緊想怎麼逃出去？講到好痛。No。OK，呢度乜嘢都冇。好啦。我屋企嘅人爸唔肯出嚟啊！見諒啦，盡量啦。哎呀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傷心事唔好提，係咪？好似玩咗好耐喎。sorry 啊。其實我真係對於解謎呢樣嘢，我真係好唔鍾意。這再開塞得更。石實啊你班。OK，出去用嘅。一個可以進來不能出去的暗。OK。別把我當鐵塊，你會後悔一輩子的。唔係石頭嚟嘅咩？需要一個鐵塊鎖匙。OK。
我明點解會後悔啦，我明啦，我終於明點解會後悔啦，因為呢度係出去㗎。OK，咁依家有兩個嘢，咁依家點啊？投石頭又唔攞得喎。OK，又要作弊啦。sorry，對唔住我錯，下次唔會㗎啦。睇下我智商幾高，弊在高喺啲唔應該高嘅地方。我要去電遊城打遊戲，哈哈哈哈。OK，嗰啲雪特登整到咁唔俾我哋走，衝啊！去電遊城打遊戲咯 ，Go！呢啲乜事？哇，好大力，到處逛逛。哇，想點啊？咦？似門不可出去。一日你回家時候，忽然看到旁邊有傳送門，好奇的你走了進去有一個酒店，酒店很好，也很豪華，你吃得好，住得好。可是你一睡覺之後就被帶來這裏，你想破個舊景開始遊玩。What？隔空我嘢聽過未？咩？石頭鎖匙放我上面。OK，一定傳到嘅。成就晒佢心的人，我想要上。哇哦！哇哦 ！Fantastic！我唔要成就啊！我要走啊！OK，有密度。話說我為什麼在家裏也有解密，出來了還要解密，坑奶奶啲細路仔唔好。作者的衣服 Luba。講咗的衣服啊！呢個撈咗之後你都唔會俾我，因為呢個材質包呢，我連熔爐同埋石頭都係分唔清嘅。我屋企嘅人品唔俾面。OK，然後呢？數死啦！好彩係和平啫。好，拜拜，拜拜，走咯。快啲啦！我要逃出呢個世界，我要逃出呢個世界。快啲！Come on, baby！出到去啦，好嘢！俾返你。賭場，其實我係咪可以直接無視佢哋㗎？點算呢？點算啊？咁呢，我呢次嘅遊玩地圖就到呢度啦。雖然係咁喺度作弊啦，不過真係 sorry 啊，因為我真係好唔識解密地圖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定係錯誤示範嚟嘅，你睇嚟笑好啦。你唔好亂鬧我大佬。咁中意嘅話呢，就記得點個讚同埋訂閱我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嘅實況到呢度啦，拜拜，拜拜。